大家好啊！歡迎收聽贏無限嘅賽馬心水節目啊！咁未講心水之前今日就大年初二啦，咁就恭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咁就馬上發財，咁啊龍馬精神係咯。咁未講心水之前，就講下啲日事先啦。賽馬日事，前幾日就聽咗阿志雲大師同訪問阿何澤堯嘅節目啦，都幾好聽喎。佢講佢同阿金槍60嘅友誼啊，同埋講翻佢自己受咗傷，即係騎師生涯受咗傷點樣處理啊，同家人嘅啲點點滴滴咯，都值得大家去聽一聽。咁又佢講下金槍60其實都係一個好叻嘅，比其他馬好叻嘅馬啦。咁又有相等於有10幾歲嘅人嘅智商咯。咁啊，佢話金槍60學嘢好快啦，同埋曾經聽過話金槍60咧就認得個終點喺邊嘅。咁我平時都即係操練都唔係太認真，即係落場跑就會認真落場咯。同埋佢都知道自己如果輸咗咧，佢會自己好唔開心嘅。咁就都值得去聽咯，係咯，都幾好呢個節目。咁啊，推介大家去聽。同埋何澤堯講到自己好似個人生就經營一個叫做經營一個 band 咁咯，即係Vincent Rising Band 咁咯。咁又咁啊，相對我哋都係做人都係工作就要認真啦，認真咁對待啦。咁如果有咩差咗咧，就影響佢哋明星咯。咁啊，自己係咯，自己認真去處理咯，啲工作就係啊。咁啊，值得推薦大家就去聽啦。咁啊，廢話少説啦。咁啊，明天咧就跑11場沙田嘅年初三。咁就值得一提咧，就係馬主蘇永強咧，咁啊呢個老馬主咧就晒冷出晒5隻佢自己旗下個馬，因為聽日咧就係佢農曆生日啦。咁啊咁佢即係佢想贏馬啦，當然咁啊，個5隻就可以睇翻圖啦。個5隻就應該就有福係啦，就5隻就吉頭場就吉有福啦，跟住就年年有福，咁啊歲歲有福，家家有福，同埋天天有福嘅。咁佢睇下佢聽日有冇馬贏咯。舊年咧就歲歲有福就贏咗嘅，爆個冷冇記錯應該18倍爆冷嘅。咁閒話少講廢話啦。咁聽日我推介就頭場第一場5班1200米嘅。咁頭場8號嘅首進啦。咁我上次2月8號我都揀過嘅。上次就麥文堅堅就跑第5啦，都跑到好接近。今次就轉騎師啦，就轉翻布門騎。咁我預計都係步速就中等偏慢啦，跟住佢會守好位。咁跟住轉彎入直路守好位，入直路衝一段咯。佢嘅後勁都幾長嘅，應該係全排馬後勁係最快嘅，曾經做過最快時間啦。
內檔127磅啦。咁啊配尤達榮啦，都係呢隻馬買 WinPay 啊。咁啊同時提供連贏就8拖25啦。咁啊睇下可唔可以跑條連贏或者位置 Q 翻嚟啦。咁第三場就中意就1號嘅鬥智波。咁啊上次已經配賽名少啦。咁啊上次就騎得差嘅。今次咧，我覺得佢會保重啦。咁啊今次排內檔咧，一檔咧135。咁佢應該就會放頭跑嘅。咁睇下一出閘，睇下蔡明少放頭又有一手嘅，應該今次我覺得應該會跑得接近咯。咁啊唔敢買 win 啊，都係可以買 win 嘅。咁啊買少 win 大 pay 啊。咁啊蔡明少近排都未贏過馬，所以都會搏命嘅。咁啊其次就第6場，我會揀隻懶胚咯。我會揀6場8號精英雄心。咁啊點解會揀精英雄心咧？咁啊依場咧，我估計個步出應該會偏快。咁啊精英雄心咧就後勁最強係精英雄心咯。咁都適合呢個後上策略嘅，因為步出偏快嘅。咁佢排7檔就留後啦，留後跑，跟住就阿楊明頓就留後跑，跟住就一轉彎就一條直路，睇下殺唔殺得上嚟咯。咁買 pace 啊，係咯。咁呢隻馬都幾下倍，咁可能 pace 都有40-50蚊，都抵搏。咁跟住最尾就揀咗第9場啦。咁4號型號威風，型號威風呢隻馬咧就2次輸俾阿東嗰隻天象龍區啦。上次就鬥足天象龍區同型號威風鬥足一條直路啦。咁我睇翻條片都幾深刻。咁爭少少，我估佢會搏埋依鋪咯。買 WinPay 啦，依隻係咯，無需多講。同阿天象龍區就鬥到你死我活。個賽績優秀啊。買 WinPay 啊。因為而家佢隻馬都係70幾蚊，唔係70幾分。天象龍區而家去到90分啦。咁仲有10零分。照道理同阿天象龍區接近，冇理由爭好遠噶嘛。今次應該撲埋今次跑買 WinPay 啊。心水就分享到依度完啦。如果你哋喜歡我嘅分析咧，就分享身邊其他個人啦。高抬貴手俾個讚啦，俾個 like 啊。跟住就分享身邊各個馬友啦。如果喺賭博上遇到好多唔如意或者賭大咗都係嗰個熱線134-633尋求呢個協助咯。最尾就祝各位明天就開個滿堂紅啦。長買長有係啦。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